兩個唔係好識滑雪嘅香港人啊，第一次喺加拿大3日2夜自駕遊上咗 Blue Mountain 滑雪啦，而且咧仲住咗普遍香港人都認為非常之唔正經嘅 motel 添。究竟呢3日2夜食咗啲咩，使咗幾多錢？所有答案咧都會喺晒呢條片度噶。唔正經嘅地方嚟㗎。係啊，今晚就有啲唔正經嘅事發生。What？想了解更加多移居生活同埋投資海外物業嘅資訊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歡迎大家翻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Crystal 圖圖。今日咧即係經歷重重困難咧先出發到，我哋去 Blue Mountain 就係去嗰邊滑雪嘅。因為我哋早排啦就去咗二手鋪頭啦，同埋咗滑雪嘅裝備嘅。3日2夜咧，所以大家見到我哋呢度係超級多嘢。我哋係拎咗2塊滑雪板啦，跟住啲雪鞋啊，跟住之後拎咗個冰箱啊。雖然係4人座位嘅車，但係後面咧我哋係扮低咗2張凳啦，跟住係放晒嘢喺度。啲裝備咧就擺咗喺我哋屋企樓下嘅 locker 咁樣啦。個 locker 咧已經係壞過2次噶啦，即係咧2次都係開唔到啦。咁再加上今日咧係星期6 weekend 啦，咁所以咧係冇人可以幫我哋去解決咗鎖嘅問題。我老公勁醒啦，佢咧就諗到係用呢個 DW40 啦，跟住咧先至可以出發到。而家揸車咧，睇下仲有26分鐘咧就到我哋嘅目的地嘅，超級蒙啦，即係咧佢係啲雪勁大粒飄過嚟嘅。而家呢個係 Snow Squirrel 嘅警告。大雪其實本身冇問題，但係你加埋大風咧，變咗馬路上面啲雪又吹翻起，咁變咗睇路就好難睇啦，好蒙。啱啱到咗我哋住嘅地方，勁好笑啲，我老公勁好準備，佢帶一對唔用嘅襪，將佢插住喺呢一度。我哋呢一架車呢，佢係入面冇咗個雪鏟，咁所以呢變咗，如果真係聽日結冰呢，都幾麻煩下。我真係唔知我老公勁醒啦，佢呢直頭係搬埋一個窗簾布啦，咁呢就可以呢冚住喺上面，唔好將佢。因為你襪喺度咯，係。租車 suppose 咧，佢入面你會包埋嗰啲鏟啊俾你噶嘛。係租呢架車，佢係真係冇咗，我唔知係究竟俾人偷咗啊，定係嗰間公司唔記得咗放翻個雪鏟。落咗車啦，而家咧我哋咧就到咗我哋今晚要住嘅地方啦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叫做 Relax Inn 嘅，其實純粹咧就係我哋上網咧就見到最平嘅嗰間住宿，咁就訂咗呢度嘅啫。所以就好似我哋咧平時睇美劇咧睇到嗰啲住嘅地方咁樣啦，即係有時美劇咪會見到啲係2層咁樣嘅。咁其實喺呢度睇落去都係極簡陋嘅一個普通住宿嘅地方，俾大家望下先。呢度咧就係佢哋呢一個住宿嘅地方啦，跟住就有個千秋啊，咁啊有啲台啊咁樣俾你可以坐喺度嘅。跟住咧呢個咧就係佢哋個 office 嘅。同埋我哋而家落咗車咧係超級凍咯，一陣間就已經咧隻手凍到咧，哇痛啊真係！好啦，正式帶大家入去睇下我哋今日住嘅地方。平一平啲衫。係啦，咁啊一眼望晒啦，咁其實就係簡簡單單咯，冇乜 expectation 係啦。你 book 咗2晚，你當佢係1200蚊左右。你本身其實想去另一個地方住嘅，嗰度啲價錢好似嗰個其實另一個地方嗰度咧係仲更加平，係啦，仲靚仔啲添嘅，睇落去個地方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實在太惡劣啦個天氣，咁冇辦法啦。佢呢個鎖咧，點解陣間開唔開得翻嚟？佢呢個鎖勁搞笑咯。你睇下，勁義氣黐線！我咧加拿大式嘅生活就係咁噶啦，佢成日好多呢啲咁嘅生活小智慧。
我諗最靚仔係佢個廁所，勁光猛同埋好乾淨。跟住之後仲有個係企缸嚟嘅。哇！我哋出面個景係點？同學咧都未試過住呢一啲叫 motel 咧，其實咧我哋香港人聽落去就會覺得嚇呢啲唔正經嘅地方嚟㗎咁樣。今晚就有啲唔正經嘅事發生。What？你知唔知呢條片會出街㗎？就包已經食晒所有嘢啦。我今日俾咗全日嘅糧佢已經食晒啦。哇！咁快食晒嘅係喎，真係喎，空嘅喎。佢仲一份瞓覺添。今晚冇嘢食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去3日2夜咧，我哋咧將我哋啲嘢食咧擺晒喺呢一度。早8點半左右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準備出發咧，就係去食嘢先啦。成個湖係結晒冰啊！呢度咧係位於 Collingwood 嘅一個舊倉谷碼頭啊，以前咧主要我嚟運送谷物啦，同埋啲工業嘅用途噶。而家咧已經變成咗好多攝影師啦，中意旅遊嘅人咧都會過嚟呢度打卡嘅地方啊。我哋去個 Blue Mountain 之前呢，其實我哋而家要去揾咗個地方嚟行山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真係出發啦。哇！大家望下啲雪口度，係凹咗落去，呢度係冇人鏟雪啊！但係勁鬆喎啲雪。之前咧，其實喺香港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買咗對手套嘅。嗰時開倉買勁抵啦，但係咧，我嗰對手套過咗嚟之後，發現咧呢度嘅天氣真係勁凍啦。嗰次我話帶大家去嗰個 Elora 最靚嘅一個聖誕村啦，哇！嗰度咧嗰日-16度啦，係完全個手套係頂唔順嘅。哇！呢度唔似行得喎。行嘅時候呢，爭啲行咗去河流嘅位置。哇 ！OK， 小心。因為而家啲雪咧係冚住晒啲泥啦，跟住咧啲雪一溶咧，頭先我哋一踩落去，即刻成隻腳係凹咗落去。OK， 沿途上都有啲藍色標誌嘅，咁啊，好似我哋香港行山咁樣，有啲絲帶啊嗰啲咁樣。哇！呢條路〜可以再難行啲，睇下先。哇！睇先。哇！好靚啊呢度。啊？我哋當年去咗韓國自由嘅神話。
點解會上癮咧？即係覺得好舒服又好靚啊嘛！真係好玩啊！你唔似行一般嘅泥地城地。我哋都快啲跟住佢先。Let's go，Let's go！ 好好笑，隻狗等埋我哋。哇！哇，好靚啊！我唔記得帶。唉，濕晒。瀨嘢。咦？哇！你個鏡頭咩事？你個鏡頭。害人終害己。哇！唉，快處理下佢先。收收幫你拎咗個書包先啊！低能。你俾我先啦。出。咦？白痴仔啊！估到我呢邊都有噶嘛？咦？全部都係雪，呢件衫都係喎。呢個領啊，右邊個領呢？唉，飲熱水啊你。OK。你唔好倒後，但係我唔知有幾熱啊。點啊 ？OK 啊。唔熱。係咪好好玩呢？整啲雪落人哋度，跟住之後自己瀨嘢。我老公頭先話，去啲雪地最緊要着啲衫夠 sharp， 影出嚟啲相先夠靚。跟住我發現佢全身都係勁 sharp。你望下，全部好似啲熒光色咁樣咧，大老遠都見到佢喺邊。咩啊？係啊！我哋上次都係除淨一件衫面行出。真係誇張！我反而之前滑雪嘅時候真係出汗，我就覺得有啲出奇。因為滑雪我諗住哇咁冰天雪地應該好凍啊嘛，但係竟然都玩到出晒汗。哇！呢度嗰啲樹枝全部都係沾滿晒啲雪啊！哇！前面嗰啲勁靚，嗰啲係咪松樹啊？勁靚喎！真係睇下嗰棵樹啊，就係你啱講嗰棵。我知你一定會咁講，你想去啊？太高啦，我覺得好深㗎。你可以行上去嘛？行咗上嚟平衡啦。平衡喎。好似一條蛇。哇！呢個位真係堅靚。頭先啱入嚟嘅時候，嗰啲樹枝咧冇乜樹葉咧，睇上去就冇咁茂盛。其實我哋而家喺個湖邊咧，佢係因為已經落晒雪咧，你見到後面係一片白雪，其實係湖邊嚟㗎。但係我哋係咩都睇唔到，因為係啲雪冚住晒。但係都 OK 嘅，唔會話覺得好辛苦咯，都幾好玩。今日又着咗冰爪啦，所以係好安全，行得都幾穩陣嘅。冇都得嘅，其實因為今日啲粉雪 OK，個油就可以行快啲。哇，好靚啊！咁樣啲雪飄。係啊。又見雪飄過。你唱咩歌？望到回去嘅路啦。頭先呢，我哋一直係諗住避咗我而家行緊呢條路，點知最後我哋翻落嚟嘅呢段路，我哋都係要行翻呢條河。
哇！跟住我哋一路行，我哋個冰爪咧，下面咧又踩住晒啲冰啦。哇！真係差啲咬柴。大家望下呢段路，下面呢度咧個地下係結晒冰嗰個好。呢條路真係唔簡單，人生第一次雪地行山完成，完成。我哋個冰爪取落嚟之後，睇下全部係結晒冰，但係多得有佢，我哋先至行到冇咁辛苦。聽日咧，我哋先至買咗 pass 啦，就係會上去上面 Blue Mountain 嗰度咧，就係玩啲過山車啊，嗰啲機動遊戲咁樣。好難喺前面起身啦，跟住咧，我老公就教我用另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向後起身嘅。咁咧呢個方法反而就啱我，就起到。跟住今日咧嘅成績係啲咩？係識停啦，係啦，識咩 hillside 啦，喺香港有玩過 wakeboard 啦，咁所以咧又試過 ski 啦，咁咧我就覺得 ski 咧係真係比較難，兩隻腳又要顧埋嗰兩支嘢，咁所以咧我哋最後咧就買咗係 snowboard 嘅，係嘛？有冇諗起迪士尼啊？冇。嚇？咦冇？Jack Mandy 入去望下有咩玩具先。呢間玩具鋪好多動物嘅嘢。呢啲有咩？周圍都有得買啦呢啲。啲細路仔咧勁興呢一隻公仔。哇，係好 Q 喎！設置。279蚊啊！係啊，千元。設置好正啊！有冇人個廁所需要一個呢啲紅人？ 200蚊。幾好笑喎，但係。個頭咁樣冇出街。唔係啊，幾靚啊！哇，幾好啊！哇 keep 住我唔該。其實啊，好攻擊我。係。買呢啲做手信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咦，唔係喎。買呢啲容易派俾街坊。我哋文職。令我諗起 Woody 啊！幾好喎，真係。我帶到呢啲喎。好上層喎呢度，上面望下先。哇！係喎，仲有畫買。呢個玩具好適合送俾我哋隻貓啊！再見啦！俾咗2個美好夜晚我哋嘅地方。呢件衫好靚，係我眼鏡蒙晒，睇得唔好清楚。唔揸住啲嘢嘅。我諗住順便暖下手。啊，幾得意喎，纜車嚟喎。係啊。
幾正喎呢啲。我見到呢排咧，好似加拿大呢邊好興啲人戴呢啲咁大頂、咁多毛嘅帽。係咪好似好誇張？但係其實加拿大啲都唔誇張呢啲款。耶！啱啱買咗頂帽啦。我哋而家入咗個城網。關3六嘅，我呢度唔俾你上。跳啦！哇！你睇呢度究竟幾高啊？有啲腳震啊！唔好喐啊！Go go go mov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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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ve！ 我已經知佢去邊啦，睇唔到啦已經。我諗成5、6層啦，哇！真係玩得汗啊！我頭頂咧，即係如果自己到時有間 house 咧，出面有個花園，我都好想整翻個呢啲咁嘅城網。玩呢個 tripping 咧係1個鐘頭內咧可以任玩嘅，所以見到點解咁多人係咁喺上面排隊？呢個係咪我嚟做 gym 咁樣？係啊，張家輝。張家輝就係咁樣練成。哇！呢度都幾斜下喎，其實。甩手嗰隻瀨嘢，我唔會落去㗎。冇啊，冇得走啊！上面係滑雪場噴緊啲假雪，呢度係勁大風，好多雪喺度飄下飄下，其他人都凍僵啊呢位。而家坐上去啦，準備落去啦，捉實先。我有啲緊張啊！就係食晒啲雪咯！我睇到頭先條片係咁嗌救命，因為佢真係幾快下，有逆地求生嘅感覺啊！而家後面拖住啲肉啊，個鐘頭內任玩，跟住總之攞咗個水泡咧，玩完你又可以再上嚟再排個隊再玩過。哇！哇！好快啊！好正啊！頭先我合埋眼添喎。快啲快啲！影緊你啊！好啦，劈到。咩感覺？好難合埋眼啊！其實都係，我想合埋眼。合埋眼有咩好玩？唔係啊，好似 enjoy 啲咯。而家到合。呢個要舉起條腰。哇！呢個背脊會好痛。你換好晒衫，而家準備去玩 snowboard。哇！實在太凍啦，我哋
咁我喺架車度換晒啲裝備，而家咧就準備出發。跟住我哋要坐啲細細啲電梯咁樣啦，上去高少少嘅山嗰度滑落嚟啊！哇！跟住完全勁驚喎，因為咧未玩過啦。跟住咧啲 staff 咧又唔會提你話，而家差唔多到啦，你要小心啲咁樣。哇！跟住之後後面嗰個男人咧，佢咧落地嗰刻咧，成個跌咗地下。我都勁驚我會跌低。就係搭呢條電梯仔。我哋而家上咗個電梯，而家準備上呢個小小嘅山丘仔。頭先個 staff 勁好喎，我哋喺上面咧準備上呢個嘅時候，係我哋講使唔使教我哋點上啊？即係見我哋可能驚驚地咁樣。經過琴日好多次嘅經驗之後，而家着鞋好快。而家係可以企喺度着。但係發現都係隨手套着先方便。啊 ，OK。我準備落去咯，我留喺度等你。我都好驚啊！嗰時你睇人哋幾浪漫先，好似跳緊 Tango 咁喎而家。OK， OK，拜拜。拜。